各位，八號西北烈風或者暴風信號生效。天文台話會考慮係咪需要喺未來幾句中改發更高嘅信號。凌晨一點，颱風尼坦集擊喺香港以東大概一百一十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概係二十五公里，移向珠江口以目前本港普遍吹強風，離岸同埋高地吹烈風。 咁天文台話，本港將會受到泥灘西部眼壁影響，會視逢風力嘅變化，考慮係咪需要喺未來幾個鐘改發更高嘅信號。預計泥灘朝早非常接近本港，喺本港五十公里之內掠過。如果個風眼嗨到香港嘅話呢可能有部分地區嘅風力會細一細。咁但係之後呢，佢仲有東邊嘅眼壁啦，同埋南邊嘅眼壁噶。咁如果呢啲眼壁，

港鐵話：今日所有嘅廣東線城際直通車同埋上海線直通車亦都會取消。咁至於星期三嘅直通車安排，將會稍後公布。受影響乘客可以喺三十日之內退票。呢次風暴消息，報道員。